好嗱，第一樣做乜嘢？哦，第一樣就係擺咗個去水嗱，冇啦。好，第二樣做乜嘢？呢個先啦，係開水喉開啊！芭比要唔要學啊？芭比要唔要學啊？好，跟住所以有片拍咗邊一陣睇。開關掣係。好，跟住咧你要講啦，多三定小三？小三。小三，小三個燈 P 嗰個燈要喺邊個位？係呢個。係啦，嗱，冇錯啦，嗱。啱啦。P 呢個燈喺最頂就小三。如果你多三口三咧，你就撳呢個 P，等個燈咧一路落到最低，係一係最頂一係最低。嗱，你而家試下撳呢個 P，撳到最低，睇下識唔識撳？小心啊！冇放鞋帶，咁踢親啊！係啦，嗱，口三多三就最底。咁而家你小三係咪？小三你就要最頂，你就再撳。係啦，最頂咁啊啱啦。咁咧呢度呢啲唔使理嘅，呢啲水溫咧佢配合嘅。咁你要改咧，你撳呢個咧，嗱撳都冇得改噶啦。即係最頂同最底咧就咩水溫同埋咩轉速咧，佢已經決定咗噶啦，你唔好理啦。嗱呢度係咪有個三角形？就係運作，兩動就係暫停。咁你撳一下就運作，再撳就暫停。所以你呢個如果唔撳咧，佢唔會洗衫嘅。咁你而家撳呢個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個燈咧就長着噶啦，唔會閃嘅，咁就應該會開始洗衫噶啦。咁呢度鎖匙咧鎖住咧，即係個蓋會開唔到，你而家開唔到蓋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洗幾耐，係啦。咁因為你之前已經有洗衣粉擺咗咧，我今次就唔再擺咯。咁你擺洗衣粉有左右兩個格嘅，左邊又有，中間又有，右邊又有嘅。你記唔記得洗衣液要擺邊個啊？洗衣粉第一個。唔係，應該係第三個。佢有一劃，中間係添加劑，右邊就兩劃。兩劃係正常洗，一劃就係預洗。你應該要擺右邊嘅。一陣間我同你睇多次嚇。嗰一年用呢個放第一格。唔係嘅，好似一陣間同你睇清楚嚇，應該係第三格嘅。我陣間影相俾埋你睇嚇。好，有冇問題？仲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好啦，嗱咁而家呢度去緊水，咁你就唔好理佢啦。呢兩個唔理佢嘅。理唔到嘅，你係呢一粒乜嘢水溫同乜嘢轉速咧？佢配合咗㗎啦。如果呢個燈係最底咧，都係嘅。咩水溫同咩轉速咧，佢又幫你決定咗嘅。你改都改唔到嘅。第二啲程序咧就洗第二啲衫嘅，不過我哋好少會搞㗎啦。你就可以改。咁所以咧，你有撳開關掣，撳咩程序，跟住呢個咧開始同暫停。咁你有3個掣要撳。咁呢兩個咧，呢啲咧應該就好少會撳㗎啦。得唔得？嗱，你要用多啲嚇。咁你以後嗰啲。